移動靶。先吃了腿吧。吃完才有力气打老鼠。真的这个好吃很多了。兄弟们，知道最近为什么一直打木工鼠吗？因为木工鼠可以吃。走。鸭脖。出發。啊，呢隻咪咯，唔會噶。嗱，阿明，呢隻跑唔到噶，我俾你打槍，我空中補一槍佢。唔中。睇嚟都係要我出手啊！你打，我冇打，我要袋啊，佢行啊。燈都冇落，個燈冇落。我啲燈冇晒電，所以好黑。哦，嗰邊。跑到右邊。落咗嚟。落咗嚟一隻，仲有一隻。兩隻，跑不了啦，不好意思啦，中咗啦！哎，屌，啱想補一槍，算啦，跌咗兩隻啦喎。開始。你打槍先。中咗，條樹枝擋住。屌又擋咗，中咗，爆頭㗎啦！你頭先喺空中打槍，唔知幾犀利啊！接住，呢個好打啊，唔怕啦。移動靶跌咗，掉下來啦。哦，喺呢度，再補一槍，跌咗落去。哦，我睇得見，要揾見佢頭先，我見到佢，但係呢個又係有擋住，跌咗落。哇，直接死喎，爆頭。快啲阿明，執佢出嚟。呢種類似佢食啲五穀㗎，所以佢好乾淨㗎，可以攞嚟食。睇下似有冇出，哇，都好大隻嘅喎。你關住你架燈，咁都俾你睇得出。哇！點咁大隻嘅呢隻？我呢隻乸。係啊，我以為好細隻添。你出啦，我幫你照住。屌呢隻好大隻嘅喎，呢種可以攞翻去劏啊！因為我以為好細隻添。這隻是母的，後邊有個草莓。這種拿回去殺好應該可以吃。後邊有草莓。沒了。哦，我屌，飛起身喎，仲爬翻上去移動靶。補槍啊！打中隻嘴啊！再賞一發，痛快啦！下邊，打唔到，搞掂，搞掂。又得咗嘅。等我嚟補佢槍。走得咗。唔會走㗎，爆頭㗎啦。嗱，你出嚟呢度啊！仲喺下邊。爆頭成頭血㗎啦，見未啊？我補佢槍。好。哇！點解你咁好用？呢種地方好打㗎嘛。唔太低啊！我成日都係瞄兩點蟲，係我後手唔得啊！應該係你嗰個弓圖，中咗。
個後手打唔到。嗯，第一槍爆頭啦，成頭血噶啦。哦，隻眼都跌埋出嚟。睇下呢度有冇？好鬼臭啊！呢度，喂，有一隻。屌，頭先有一隻，我一出手佢就匿埋晒入去。呢度有，唔得，唔係佢屎忽對住我啊，唔想打佢屎忽啊，打佢屎忽佢又跑咗，搞掂。搞掂。嚇？咁至搞掂佢啦？絕對噶啦，爆頭啊！咁樣跳住啊！呢度，嗱，成頭血，我啦，有冇睇見啊？我呢度睇到啦，你我照住，成頭血噶啦。冇衝佢屎忽啊！你打頭我打屎忽嘅你㗎。有冇打到人哋啲嗰啲鐵皮喎？中咗，好嘅。啱色啊，一頭一尾。走啊，好臭啊呢度。这个位置打了，这几只大的拿回去可以吃。你说一般人收了都收这种。今天就到这了，兄弟们记得给个3连支持一下。